嗰兩個咩人？叫唐山。我叫唐山，你喉嚨裏邊好似結咗個繭喎。你呢個正一色狼，摸手摸腳，信唔信我揾巡捕嚟拉你啊嗱？唐山，我哋而家懷疑你殺死好多個細路，而家要拘捕你。你放心，好快冇事。姐嘛，15年冇講過嘢，我梗係仲未講夠噶啦。見你咁開心，大哥安樂晒啦。全教堂醫生咋？阿邦我俾人殺咗，佢揸住呢個玉佩。呢個玉佩係我大哥求狐仙保佑我平安。我叫我啲僆唔好打啫，我冇話我唔打。無論你要去邊一度，我都同你一齊。你決定咗咁做？呢啲咁嘅黃皮豬，個個都識塞迷，連狗都不如，全部都係飯桶。大哥，對唔住啊！燒死佢！你應承我，你唔好再同我大哥鬥。